各位綠楊街嘅街坊，嗱，今日又嚟到牛巷呢邊啦，又講下牛巷嘅古仔啦。牛巷呢個名聽落嚟係一個大城市啊，都市入邊有個咁嘅名，又的確有幾奇怪噶噃。咁點解喺繁華都市入邊會有個地方名叫做牛巷呢？原來呢，喺明清時期呢度係一個官家嘅糧倉。咁嗰時運糧食呢，就係靠牛車噶嘛，咁嗰啲牛車運糧食嚟到呢度嘅時候呢，卸咗落個谷倉度，然之後嗰啲牛都要攤頭噶嘛，咁於是乎呢，就喺呢度呢，就有一個牛欄啦。咁到咗民國嘅時候，呢個谷倉就取消咗，咁就建起咗兩邊都有樓房啦，於是乎呢，就將呢個地方就叫做牛巷啦。咁喺2年前呢，我就講咗牛巷個古仔之後呢，咁嗰個城市更新局呢，就喺度整咗塊石板啊嘛，整咗一幅咁嘅石刻畫上去，但係啦，可惜啦，呢啲城市更新局嘅畫師佢係未有一個叫做歷史文化知識嘅，佢用咗一個叫做牛棚。咩叫做牛欄？咩叫做牛棚？點解叫做牛巷呢？呢個牛棚嘅記認係我哋呢一輩人好心痛嘅記憶。咁點解呢？喺文化革命嘅時候呢，有一啲知識分子、一啲文化精英都被視為牛鬼蛇神，於是乎呢，就有一個特定嘅地方就叫做牛棚啦。呢個牛棚呢，就專運呢啲社會精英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將牛欄同牛棚兩個概念撈亂咗啦。牛欄就係運牛嘅地方，牛棚呢就係運牛鬼蛇神嘅地方。所以呢，嗱，有啲時候俾你偷紅哥嘅文章，你都未必識偷。點解咁講呢？紅哥講咩係牛欄噶嘛，佢又驚住講牛欄嘅時候侵權嘛，所以咪寫牛棚咯。碌鳩啦，牛棚喎。咁喺得倉前街呢度，以前曾經好多都係有一啲公安嘅老前輩住喺度嘅，其中亦都有一啲人喺文革嘅時候遭受過一個叫做困擾啦。混咗入牛棚噶啦，咁你喺度篤個牛棚落去，會唔會係對佢哋有一啲嘅心靈嘅傷害呢？所以我成日強調保護知識產權，一於記住以後尊重知識產權，咁文化人先有啖水飲噶嘛，都冇講話食粥啊！